8周年學校咧，其實特殊學校係唔係咁多功課嘅，而我咧我就想佢係接近啲一般嘅小朋友，我就會額外自己俾好多功課佢啊，讀報紙啊，甚至乎寫日記啊，老師冇俾嘅功課我都要，即係每日佢翻到屋企都可以做1個鐘頭功課。佢就有曾經同我講：媽咪，點解我啲同學冇功課，你要咁多功課嘅？我真係覺得你好要求好高啊！你直情係一個虎媽，佢咁講。因為希彤喺8周年學校啦，都讀咗10幾年啦，佢喺學校都算係 OK 啦，優秀嘅學生。而去到展亮咧，佢係個挫折好大啊，因為佢可能喺班中係排尾嗰幾個，佢完全係接受唔到，佢就講唔返學啦。喺我人生中，佢係未試過講唔返學㗎嘛。咁我覺得好大問題。咁我哋有聯絡喺班主任啊、社工啊，然之後啊陳佩欣經理咧，佢都會去到展亮嗰度，同啲睇下希彤點樣上堂啊，點樣可以幫到阿希彤啊咁樣咯。喺嗰段時間嗰半年，我真係好唔開心，我揾唔到阿希彤將來嘅方向係點，個出路係點。我好感動就係有最迷茫嘅時間，陳姑娘就拍我膊頭同我講：媽咪，你唔好咁大壓力，你可唔可以將一半壓力我同你分擔？喺嗰剎那，我真係好感動，從來冇人咁樣同我講過。我覺得佢係喺我嘅心嗰度咧掹咗條刺出嚟啊！咁我好感觸咁攬住佢喊咗一段時間。我真係好多謝陳佩欣經理。嗱，再睇翻咧，佢讀咗展亮啦，佢已經唔係最優秀嘅學生啦。咁我又學會佢嘅不足嘅嘢，咁其實我唔應該逼得佢咁緊，即係等佢學嘢係開心啲，放鬆啲，同埋佢嗱翻嚟零實啦，好多姑娘都俾到啲服務佢啊，或者係教佢做嘅嘢啊，咁我覺得我唔應該對佢嘅要求咁高，等佢真係開心咁愉快學習。原來佢係真係可以自己翻屋企嘅。所以其實呢一段時間，即係我哋有幾位同事一齊做呢個乘車訓練啦，見到其實都令你對呢樣嘢嘅信心大咗好多。冇錯冇錯。你覺得希彤有冇？我見到佢係咪獨立性？你覺得呢方面有冇改變？解決問題其實佢係叻咗。咁我記得嗰陣時咧，我哋同媽媽傾過咧，咁你都改變咗同佢相處嘅方法咧，去其實係慢慢引導佢自己可以做到啲。都會係啊，因為佢而家讀展亮始終都唔係學校啦。好似我教佢個方式，其實我都同以前唔同。我梗係覺得開心啦，因為其實佢呢年半嘅進步係好大啊！佢唔再係一個學生嘅身份，佢係會面對將來嘅事。我覺得零實俾咗個辦公室助理佢咧，只係一個名稱咋，但係佢覺得自己係好高職位啦。媽咪，我已經係辦公室助理，咁我覺得佢做咗咧係好嘅。佢已經係我唔一定係接受人哋嘅服務，佢都可以係服務翻啲學員咁咯。